之重大，係因為除咗同 Mirror 之外，真係自己第一次喺海外開一個自己嘅 concert， 發夢都見唔到。多謝在場每一位幫我實現咗呢個目標，多謝你哋。辛苦晒！就冇特別度講啲咩嘅，係啊，不過就希望可以用一啲最真實嘅感覺同大家交流。哇，係有啲唔同喎，係。好靚仔啊！嚟緊呢一首歌就係我自己有份作曲啦，亦都希望可以喺細場嘅第一站送俾大家一個自己嘅一啲心路歷程啦。多謝大家。演唱會嘅尾聲啦，跟住嚟呢一個位咧，每站都有啲唔同嘅。呢一首歌我呢一位前輩啦，呢一位樂壇嘅同我一樣都係有2個字嘅名嘅前輩。黎明。我記得我第一次開 concert 嘅時候，我唱佢嘅一首歌。其實佢有另一首歌我都好喜歡，所以希望喺呢一度可以唱俾大家聽啦。我真係希望大家可以喺嚟緊嘅夏天可以一齊等我打聲個台換一換咪先。有冇喺度嘈啊？上嚟。有啲尷尬嘅，所以我可以傾下偈。對於 artist 後台有冇啲咩好奇嘅地方？換衫啊，或者咩可以趁呢個時間有啲咩問題？係，我哋係會幾乎全裸咁樣即刻落去㗎啦，就要。呢個時候如果想去廁所點算咧？聽講有 artist 就係包尿布咁樣上台，所以我每一次咧表演之前我都唔敢，前個鐘都唔敢飲水或者食嘢，即係真係就係驚去廁所，係嘛？差唔多，OK， 得，係，點啊，幾好。Hello， 大家好，我係姜濤，歡迎嚟到第一個個人細場邊個站？哇！其實係叫我唔好賣廣告，放低支水先。買電咧，大聲！好啊，sorry 真係好攰啊！我差唔多過咗3-4個月未可以做，有啲喘。細路我要整一整個頭轉一整。我紙水？我紙水咩？你哋幫我？好啊！差每人都係上嚟，講笑。唉。得啦 ，OK 啦。彩排嘅時候都係成頭都係紙水 ，OK。拎下冇啊。而家有，OK， 有。今日好開心嚟到英國啦，好多謝大家上面過嚟啦。亦都今日有一位我非常之敬重嘅，一直幫助我嘅寫詞嘅老師 Y 文老師。幫咗我好多喺我嘅演藝生涯入邊，我覺得我好多重要嘅作品真係離唔開灣文老師，因為好似 Masterclass、淡茶，仲有今日可能會唱嘅一首歌，真係幫助咗好多人，都幫助咗嗰個時期嘅自己。係每一次灣文老師都話好難約到我食飯，因為其實我好怕醜，真係我唔係好識講嘢，但係我今日想喺個台上面同你講。你永遠都係我最喜歡嘅作詞人，所以希望我以後有機會再嚟嘅話，你可以次次都嚟啊！
幫我寫多啲。OK， 多謝多謝。嚟緊呢兩首歌咧係一個比較輕快啲嘅歌啦，係咯。大家都坐咗好耐，呢度話叫你哋企起身，但我覺得呢首歌可以唔使住，呢首歌開始要坐低住。呢首歌我覺得呢首歌唔啱企喺度喎，監製呢度坐低住先，同埋大家都攰啦，坐喺度啦，唔使揀要起身，冇乜所謂。OK 㗎。你想企？唔使啊，唔使好啊，你講啦，送兩首歌俾大家眼啖提示。只係過嚟，好多謝你哋。哇，三文治軟喎，三文治我去過，仲要啊！所以真係好多謝大家咁風雨不改地支持一個叫做姜濤嘅人啦，所以就愛你啊！真係。仲有衷心多謝喺香港飛過嚟嘅兄弟，真係有佢哋嘅每一位，我先至有呢個機會可以出去見識更加多唔同嘅地方，去表演俾大家睇。作為歌手，我真係好屈求。好多出道真係7年8年啦，真係好多經歷嘅高高低低。好多嘅事情發生，係咯，你哋見到嘅或者你哋見唔到嘅，跟住 A 啊，跟住 B 啊嗰啲，好多嘅嘢都係咯，都匯集喺呢一首歌入邊，送俾你哋，俾你哋每一個人都可以對自己好得太過分。演唱會嘅尾聲啦，跟住嚟呢一個位咧，每站都有啲唔同嘅呢一首歌我呢一位前輩啦，呢一位樂壇嘅。同我一樣都係有2個字嘅名嘅前輩。黎明。我記得我第一次開 concert 嘅時候，我唱佢嘅一首歌。其實佢有另一首歌我都好喜歡，所以希望喺呢一度可以唱俾大家聽啦。我真係希望大家可以喺嚟緊嘅夏天可以一齊。想記住你吧，一本通書你沒有放下，風的標準已落伍吧，潮流自己裝扮，必須吧，我有天生的根本，不得不這樣。先吸收這世上負能量，然後變強，當一個明姐時間啦。哇，幾個月冇讀啦，去生疏。好。我每讀完一個單位，希望大家俾啲掌聲啦。好，咁就我哋嘅主辦單位光常娛樂，奇人娛樂天國。唔緊要，我哋都想。歡迎贊助聽商務娛樂平台。多謝出品及藝人經紀公司我公司嘅。多謝金生啦，多謝我哋嘅巡演總監 Karen。event 嘅 Stephanie、Vanessa、Harry、Harry。哎呀，我又覺得音樂總監，我都做音樂總監啦。真係絕世好男啊！真係又飛又識音樂，又做 gym 真係我加上好幫我嚟，我希望結咗婚之後可以好似佢咁。好，多謝我哋嘅吉他 Kimmy、Bass、Jackie、和音 Raymond、鼓手 Cortis、Programmer James。好啦，多謝我哋嘅舞蹈總監及大佬阿 B 哥，同埋多謝所有嘅 dancers 啦好多謝 Hair 嘅 Lia、Makeup 嘅 Lily 同埋服裝嘅 Kika、Momix 阿聰。House 嘅 Jennifer， 導演 Tony， 哎呀，多謝，我成日呢個監製成日話我欺人佢大其實，係但係蝦你真係好得意，好好啊，好多謝我哋監製真係，好似出緊面嘅門口啦，監製過嚟真係，我哋我哋電視，你都知唔知我哋嘅？我哋我喺度開電視其實，我哋有時見到邊個見到細路，我哋見到好啦，多謝所有台前幕後嘅工作人員，多謝大家，多謝 Karen 同埋 Ian 啦。多謝我哋現場咁多位嘅我嘅歌迷同埋觀眾。今日彩排嘅時候我都話：今日要講咩？話有個好消息要同大家講係咩咧？冇錯。加場。其實我已經
準備計 stand 之後，我練大隻要去澳門開 show 啦，6月份。6月幾號我唔知啊，6月啫。10嗰時係啊，點解你知？尷尬啦，點解你知我唔知 ？OK， 係啦，希望大家多多喺澳門支持啦。好，跟住嚟呢一首歌，我喺我嘅香港嘅9場演出入邊都真係 solo 淨係唱咗一次。好多謝呢一首歌嘅填詞人，因為好多 fans 聽完之後都話真係幫咗好多人，所以我一定要喺呢一個地方唱俾呢位填詞人親自聽下。要個聽 thank you。難得咧，阿姜咧特登咧專程飛嚟英國開 show 咧，真係超好睇！咁短嘅時間裏面咧做咗咁高嘅水準咧，真係好勁啊！